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要挑戰一下1個鐘去到長沙灣我嘅補習社。咁樣依家咧就係16點，即係4點13分。我班車係仲有2分鐘嘅，而我補習班開始咧係啱啱好1個鐘之後啦，所以我都唔知得唔得。唔係，等一陣。喂，啱先呢架27號巴士，佢唔係27個喎。佢啱先係 N216嚟嘅喎，不過依家明明係朝頭早，我班車應該嚟緊㗎。好，我唔知得唔得啦，希望你哋，不過希望到你哋可以訂閱同埋 like 我嘅 video， 咁樣我就會繼續影。今晚應該都係會剪片嘅，今晚發呢段片啩。依家就24號，所以聽日我都係會拍片嘅，同一個 friend。咁佢咧就，不過咧就有少少麻煩啦，因為聽日25號一定要帶安全帶，大家記得帶安全帶啊！我依家啱啱行到車站，27號巴士都啱啱好嚟到，咁我就上車先啦。我哋去巴士尾咁樣就可以拍片，亦都可以講嘢啦。到咁樣就唔會嘈到其他人。不過我哋依家就開始出發啦。啱啱好上到，你都聽到啦，下一站係聽日應該都唔會有咁悶㗎啦，因為今日就得我自己一個喺度拍片，冇人一齊傾偈。呢個橋嘅景色都幾靚呢，陣間落到去仲可以睇到獅子山個獅子頭添。OK， 我哋依家咧就開始落山啦。咁樣唔係未落山，依家紅綠燈。陣間就落山噶啦。落山嘅時候我俾你睇下有幾快。我哋開始落山啦，直程係大約1個鐘啊！傻仔猜咪。我哋依家咧係落緊去，依家就都算好快噶啦，大約1分鐘都係咁快啦。對你哋嚟講應該都應該幾好玩嘅，不過對我嚟講呢一個就係我其中1個工作，即係除咗返學咧，我都係好中意拍片啦。就希望我大陸仲可以有多啲人認識我。呢一度咧就係順利村，對我嚟講呢一度都唔係幾特別嘅啫，因為我每一日返學都係行呢一度嘅。可能都25號之後啦，記得一定要帶安全帶啦，一定要做一個乖乖嘅市民，唔係咧就會俾人哋罰5000蚊。咁我哋依家就到彩雲村8號樓啦，都真係過咗成個1分鐘咯，差唔多2分鐘啦，係嘅。呢個就係彩虹村8號樓站。陣間我哋就到彩虹站噶啦，不過嗰啲路應該都冇咁特別啦，所以到有特別嘅嘢咧，我先俾你哋睇啦。差啲唔記得俾你哋睇先。你見唔見到嗰度啊？有個獅子山嘅獅子頭啊！呢度我影到唔係幾清楚，有埲牆遮住咗。你應該
準備又要見到啦，你哋等一下下，等我放大俾你睇。應該係呢座樓遮住咗，死啦，都係應該睇唔到喎。係啊，睇唔到啊，俾啲樓全部遮住晒。喂，點解呢一度彩虹站嗰度有兩個雪糕筒喺度啫？唔知有啲咩用嘅呢？即係黑色嗰個嘢我又唔知喎。不過下一站咯。喂，呢度就係嗰個好多年前嗰個彩虹村啊！我唔記得幾多年啦，問題就係，不過佢都幾有特色嘅。睇佢成座樓咁樣紅橙黃綠青藍紫咁樣上去。哇！大家睇下呢度好靚啊！好似有個邊個 YouTuber 唔記得叫咩名，佢就會講：哇！呢度好靚啊，最衰冇得衝落去啦！我哋而家就準備到彩怡花園。你哋見唔見到嗰個 crane 後面嗰個嘢？呢座大廈，呢個應該咧就係嗰個紅 A 膠桶嘅一個製作廠嚟嘅，應該工廠嚟嘅，我記得應該嘅啫，我都唔係幾清楚。不過呢度就係鑽石山嘅，唔係景泰苑，係喎，同埋景泰苑咧就得一座樓啊，即係就得呢一座樓啊，唔知點解，好特別啊！講下，我哋依家又就到 Makiki 啦，即係漁港灣。呢度出面都有一個寵物公園嘅，都幾特別下。你哋都可以過嚟呢個商場嗰度睇下嘅。雖然我未嚟過，不過日日都經過。我哋依家就到呢個係 Regal Oriental Hotel， 即係應該係富豪東方酒店。隔離呢一邊咧就應該會見到啟德福園嘅，喺呢度。冇嘢俾座樓遮住咗。不過啟德體育園就喺嗰邊。之後我哋依家就到咗富豪東方酒店站啦。係陣間亦都應該會有一個特別嘅地方，我記得。啊，係啊，就係呢一度。呢度有個公園仔嘅喺呢個旋轉入面咧。不過你嚟呢個公園仔咧，唯一一個方法咧就係咧要行一個隧道啦，或者我哋依家下面嘅宋皇台站，呢一個就係宋皇台地鐵站嘅一個出口啦。可以搭 lift 上嚟，亦都可以行樓梯。我都可以建議下你哋嚟嘅，我嚟過一次，不過都係好玩嘅，除非你自己一個人嚟咧就冇咁好玩咯，所以我建議你可能帶一個朋友過嚟啊，或者親戚啦。哇！你哋睇下呢度佢好特別啊！有幾隻龍咧，就望住呢個燈咁樣，呢個裝飾都幾好嘅，我覺得。我哋亦都到喇沙嚟到，亦都係聖德肋撒醫院。呢一度就寫住聖德肋撒中心啦，不過其實都係一個醫院嚟嘅。你睇聖德肋撒醫院。哇！突然間諗起，我最多1個月就要去中學面試啦，即係我而家6年級啦。不過最多1個月我就要去中學面試啦，希望入到啦。我唔知入唔入到啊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到拔萃男書院啦，而拔萃男書院之後嗰一個站就係太子站啦，都係同一句啦。希望你哋可以中意。係我哋要落車啦，我哋需要轉地鐵啦，搭到嚟呢度太子站，我哋就需要轉地鐵。個人嚇，埋站咧就應該喺後面開咗個門俾我哋，因為前面有車唔使我哋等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本來咧就會嚟到嚟呢一個位置先會俾我哋落車嘅。所以依家我哋行多啲路啊，唔緊要嘅。好開啊！又係行到呢度啊，日日都行嘅。返學又係行呢個站。依家就38分，仲有成30幾分鐘，37分鐘。唔係38分鐘，我哋仲有38分鐘，所以我哋係有時間去慢慢食個包嘅。就係我嘅午餐啦，午餐都食得幾少嘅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食好多嘢嘅，不過我仲未明白，我成日睇手機啊，又唔需要戴眼鏡，我成日食好多嘢啊，我又唔肥喎。因為我應該都食唔飽嘅，
我食個包咯。多謝姐。我呢度好多人啊！唔知點解呢度好多人，不過我哋依家就入到去地鐵站啦，多咗好多人。跟住一搭地鐵嘅時候應該落人啦，不過應該都唔會講嘢㗎啦，驚嘈到其他人。我哋依家就行到呢度，爭取多啲時間去食嘢啊！我陣間可能食完嘢咧，一食完嘢又唔夠時間過去，行埋樓梯添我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我去買一個 One Bakery 嘅包包嚟食，之後食完我就入閘之後過去啦，做個良好市民，冇喺車入咗閘嘅地方喺度食嘢。我哋依家就買咗個包去，就後面食咗個包去先。埋陣間咧冇嘢食咧就肚餓到死㗎啦。你要快啲食咗個包先，咁係就冇時間㗎啦。好好喎。你哋睇下呢度仲有呢啲嘅明太子喺度，所以先咁貴。繼續食嘢，真係實在太好味啊！OK，我哋依家就成功5分鐘食完個包，咁啦，我哋依家就入地鐵站去長沙灣，應該三個2啩。下先咯。首先我要抌咗呢個垃圾先，之後再掉翻個頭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要去呢一邊，即係往荃灣，不時往調景嶺同埋或者中環啦，就搭 lift 落去，之後搭巴士，唔係搭咩巴士啊 ？Simon， 你醒一下先啦！你要搭港鐵，哇，有車啊！我有睇錯啦。我哋而家就到呢度，仲有2分鐘。呢度都幾少人喎，依家。我哋而家係盡量去呢邊，因為 B 出口喺呢一邊嘅。就行過去啦。隔離隔月台都有人過嚟㗎啦，所以我哋要行快啲，唔係就好多人㗎啦。要行快啲，爭取第一，咁就可以揀位。我得2個站啫，你應該喺3號車廂，1號係咪2號月台應該啱㗎啦，就呢一度啦。都即將到達㗎，你都見到 arriving 㗎啦，未上車，都幾多人下，車都嚟到啦，要上車。Oh yeah，去補習好煩啊！英文我明明咁叻，不過都係要去補英文，唔知點解。阿媽幫我報嘅，嚟到嚟呢一度啦。橙子站，陣間都係呢一邊出。所以，我哋依家要去嘅地方就係嗰度長沙灣。西環嗰粒紅色點，我哋要經過深水埗，去到長沙灣。其實咧，你哋覺唔覺得咧，呢一個位置最好嘅喺地鐵上面？即係如果你要企嘅話咧，你可以直接挨住喺度，就好舒服咯。即係又唔需要喺度攰，企住喺度攰，即係又唔需要扶住個欄杆。欄杆因為成日都有人咧喺度爭咧，即係我扶住佢，突然間又有人咧摸咗我手，奇怪到死。呢個位最好啊！唔知
己一個人企喺呢度。我啱記得呢，我仲要行路過去㗎。依家剩低可能成20分鐘，27分鐘啊。係咗27分鐘咧，我就開始補習，咁我就唔知趕唔趕得切，希望趕得切啦。行過去應該10零分鐘啩，我唔知喎。我哋仲要出閘之後就去到㗎啦。好彩我食咗個包，依家冇咁肚餓，一陣間補就可以補習咯。一陣間睇下應該趕得切嘅，希望趕得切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就到長沙灣啦。咁我哋依家行上去，扶手電梯壞咗，不過好彩我哋上嘅就冇壞。我依家就上去，扶手電梯都幾慢下，唔係幾有耐性，就行上去啦。上到嚟啱好有個出口喺度。呢度。原來啱先嗰個扶手電梯喺度做嘅提升工程，不過我哋扣咗3個2啊，扣咗幾多下？我哋依家就行過去，我補習嘅地方，都幾遠下。應該我行快少少啦，唔係幾有耐性。陣間仲要行樓梯啊！大家有冇發現呢？其實每一個地鐵站咧都有2個71，唔係每一個，不過大部分都有2個7仔。我哋咁啱依家係中學嘅周6自費班放學時間，咁人哋依家就放學。哇！有個中一仲矮過我小6咋。依家我哋上扶手電梯啦，上去之後就長沙灣咧係呢個好長嘅走廊，咁樣都幾特別嘅對我嚟講。我返學就唔係行呢個出口，我返學就行 C 出口。C 出口嗰邊多啲學校，不過就唔話俾你聽我係邊一間嘅。咪陣間咧，你哋就行去我學校，之後喺度爆門揾我。咁樣我哋而家就準備到又要行樓梯嘅時間啦。好彩我有運動細胞，可以運用佢。不過咧，我細個嘅時候有哮喘啦，所以我好容易咧就開始喺度喘氣嘅。而家就行樓梯啦。呢度又要行樓梯，都唔係幾攰，好少樓梯啫。唔係，我陣間可以試下去到，即係講到樓梯咧，我陣間去到補習班，我補習班係7樓啊嘛，咁樣我可以行樓梯上7樓喎。我試下行樓梯上去，可以試下嘅。而家我手都幾黑下。好曬太陽曬到成咁黑啊，同平時嗰啲人唔一樣。我哋咁啱依家就行經過元洲公園，即係元洲村嘅公園喺度，都幾多人行。我哋去揾一個上滑梯，我哋玩一個滑梯去上落去咯，試下。反正我都係仲係一個小朋友，咪真係好尷尬嘅啦。不過其實所有人望住我喺度拍片，我都唔覺得尷尬，所以我都唔知有啲咩咁尷尬。咁我哋就準備行到㗎啦，咁樣幾靚下啊 ！Sammy 你好靚仔啊！我完全唔靚仔咯，講真。不過我哋而家就行到個公園啦。依家呢度懸崖樓就喺呢度，咁樣都幾多人喎。呢度特別多人，唔知佢哋搞啲咩？除晒鞋喎，仲要唔係嗰啲印度嘅喎，定係伊斯蘭教嗰啲唔知。我哋而家就嚟到呢一個公園，人阻住條路喎，行另外一條路上去，之後上個滑梯就開始繼續去補習班。喂，唔係呢個滑梯有啲幼稚喎，好短啊！不如我哋試下嚟玩呢一個啊！放個 camera 喺度，我上去玩下。
係我玩嗰啲嘢真係太幼稚，好簡單。不過前幾日喺學校，哇！邊個尖叫？前幾日咧，我喺學校咧做咗 sit up 啊，爬唔到上去，腹部好痛啊！我哋依家就繼續行去補習班，依家仲有成15分鐘，唔知做乜好，行過去等啩，或者我快啲完成呢個挑戰。咁樣挑戰完咗之後咧，你哋可以睇其他片啦，其他我嘅片啦，或者人哋嘅咧，希望睇我嘅好啲嘅，睇我嘅咧 ，please。哦，你哋就可以，跟住我就可以放工之後就去補習，好憎英文補習，我真係好悶啊！因為我英文又叻喎，我英文90幾分，我仲要補中文我好差咯。My English is better， 英文好啲，中文我真係唔得，唔係幾好喎，考試都好低分。之後我哋依家就嚟到，哇！呢度好大油煙味，好大，即係上面，因為上面就係大家樂啊。係聽日我同一齊拍片嗰個係杜家樂，唔係大家樂啊吓！你哋睇嗰條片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叫佢大家樂啊，佢係杜家樂嚟噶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到去元洲商場 ，pick 落去咧就係一個 Starbucks 嚟嘅。啊，綠燈啊！喂，閃燈啊！跑得到，過到，千祈唔好紅燈嘅時候過啊！大家記得啊吓，做一個良好市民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到呢個小巴站，亦都行到嚟，哇！差啲棘死！我行到係我補習班嗰個大廈啦，你行樓梯上去。行樓梯，開始行樓梯，好難吸啊！咁快到1樓，呢度就1樓喎。我哋要行上7樓，2樓到，依家先到。2樓。喺呢個同時，再叫你哋多一次 ，please 訂閱我同埋俾個 like， 咁我就可以知道你哋鍾唔鍾意我發嗰啲我 post 嘅嗰啲片，咁我就可以繼續做。今日就真係好喺度好大回音，喺度今日就。真係就係我第一次挑戰，第一個挑戰，我 YouTube 上面第一個。而家就行到第5樓，之後就準備到6樓，最後一層啦，6樓啊，超大回音啊呢度。嚟到啦，7樓啊！追到啊！我補習社啊！就喺嗰度入面最盡頭。希望你哋好鍾意，希望你哋鍾意我今條片啦。你哋可以喺 comment 嗰度俾我一啲挑戰，睇下我得唔得做啦。做到我就做。都夠鐘去補習啦，拜拜。